嗱，又係打包。咁啊，尋日呢，我8點半喺廚房出嚟，就見到有3個人嚟食無花果浸雞。咁跟住我係送煲黃鱔飯俾佢哋食啦。3個人一煲黃鱔飯，5碗飯啫嘛，都食唔晒，仲要打包，起碼話可以打包2碗飯走。喺評論區留言啊，有啲呢又話隻雞唔夠大隻，又話4個人都唔夠食，有啲呢又話煲飯唔夠多，又話3、4個人唔夠食。喂，大佬啊，唔夠食你咪點多個菜咯。真係有啲人呢，佢一個人可以食一隻雞嘅，咁我冇理由100零蚊又有黃鱔煲仔飯食到你飽，跟住又整個浸雞又食到你飽係嘛？但係講真，好多人嚟食呢個套餐，多數都係點個青菜咋，有啲3、4個人嚟食，連青菜都唔點啊！問真佢哋要唔要點多個青菜啊？佢哋個個都話夠啦，食唔到好多嘢㗎咋。同食快餐差唔多，但係可以食到2樣好特色嘅嘢喎。江門嘅台山黃鱔飯，還有就係新鮮嘅無花果浸雞啊！你江門街有邊有地方有得食啫？新鮮無花果喎。我富哥種無花果種咗成10年，我足足俾成2斤嘅新鮮無花果嚟煲湯，啖湯又潤又清甜。你江門街有邊一個夠我有實力啊？俾2斤新鮮無花果落去煲湯喎。呢2樣特色加埋嚟先100零蚊咋？咁有啲人話上菜慢。喂，大佬啊，啲人一到唔嚟，一嚟100幾廿張台，點做得切啊？有啲人唔預訂啊，嚟到係想食噶啦。啲雞係新鮮湯噶嘛，啲黃鱔飯又現做噶嘛，點做得切啊？所以呢，最好早啲過嚟食啦，記得提前預訂喎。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